辛苦你有啲難度啲啊。首先
當年前會長黃偉璇。跟住係2003年啊，我哋 APEC 嘅前會長，咁其實咧，我就係1995年咧喺功能組別勝出㗎，係會長杯勝出嘅 Joseph。係我哋呢三個咧，就係自從咧就係發現兵馬俑以來咧，係最大嘅文物發現啦。唉，即係我諗都幾難揾到我哋三件嘢出嚟，係咪？Joseph，其實咧就即係唔好講，元朗咧就喺下邊鬧緊我，因為呢10幾20年咧我都冇唱過歌。